係。咁多歲嘅感情生活有變化，係咪寄情工作啊？我完全寄情工作㗎啦，啱啱去完個 Travelog 嘅節目咯，咁都連續工作咗22日啦，咁但係又咁啱真係去咗丹麥嘅，係真係咁啱嘅，咁觸景傷情咧？有少少點都有嘅，因為都真係好巧合啊，真係我哋到達嗰個日子，然後咪嗰啲社交平台咧好興彈嗰啲 memory 嘅，跟住我睇翻係9年前我第一次同前妻去嘅嗰個日子咯，跟住我都即刻 send 俾阿 Katrina 就話：喂，有冇咁巧啊？咁但係我去到都有揾翻阿妹夫同埋佢細妹一齊食咗餐飯，就真係冇時間見佢爸爸媽媽啦。我都好想啊，但係真係冇時間，就唔到。咁然後解釋咗好耐咯，咁即係同佢爸爸媽媽嗰啲，我哋 Zoom 嗰陣時，即係有講晒，即係大家都好了解明白，即係知道我哋兩個嘅狀態。咁佢哋都好好噶，即係大家都 family 咯，繼續咁好好嘅，好愛錫我哋嘅。咁然後翻到嚟又前日就開咗 first take 啦，啱啱拍完啦。咁基本上我連續1個月都喺度開工，真係接近。咁嚟緊又有啲新嘅 project 咯，即係有個電影要準備啦，亦都有個外國劇要準備，咁所以都真係好忙嘅嚟緊。係愛情失意，事業得意啊！直頭希望係啦，唔係我都有同阿 Katrina 講，即係話咦好似分開咗旺啲喎。唔係嗱，我好認真，我揾蘇師傅批個名啊嘛，蘇師傅係同我講：咦你結咗婚嗰啲女人唔旺你喎，唔結 OK。咁我呢家證實咗啦，我同 Katrina 係唔結啊嘛，你家即係分開嘛，佢旺喎咁咯。冇喎，我都有同 Katrina 講啊，而蘇師傅都有幫我Katrina 睇啦。佢話你老婆都係喎，結咗婚嘅男人就唔旺啦咁。我都有同 Katrina 咁講咯。係啊，又冇嘅，即係你意思蘇師傅啊？我 Katrina 呢家佢呢排都好似啱啱放完大假咯，所以其實我啱啱翻丹麥嗰轉咧，我差唔多走嘅時候，佢就翻去丹麥就探佢屋企人。咁我哋又緣慳一面啦。我哋都有講，因為我話喂，其實我住機場附近嘅喎，不如過嚟飲杯咖啡啊咁。跟住佢話唔得啊，我要漏夜坐火車啦。跟住我咪話又緣慳一面。係咪人哋唔想見你啊？你唔好諗到咁啦，唔係唔會啦。我即係嗱，你要記住，我太太即係我前妻，應該係比我更開通嘅。即係佢聽到就話：我原來係咁嘅反應咯。佢哋都唔係對呢啲叫咩咧，即係算命嘅又睇得太過誇張咯。咁但係我聽完即係唯有呢排你頭先咁樣問我，咪就係覺得，咦好似蘇師傅真係猛喎。蘇師傅有冇傳俾下一個？冇啊，佢就係話多啲女伴係好嘅。佢話有嗱，佢係真係咁講，佢係話佢係咁講，佢係話多啲異性嘅朋友喺身邊都係會旺我，但係佢唔係話拍拖，唔係話咩，乜都唔係嘅。佢話總之 in general 係啦，我咁樣黐住你哋都帶咗好多旺氣俾我㗎啦，多謝大家 ，thank you。但係唔主張你結婚？重出江湖。結婚嘅？你話我啊？唔係啊，蘇師傅啊。蘇師傅哇！我爆晒條命俾你聽，仲得嘅。你自己個內心世界點諗？我唔知啊，因為嗱對我嚟講，呢家都係一個嶄新嘅體驗啦，即係都真係10年啦，即係對上一段關係10年喎。咁我呢家突然間回復單身，的確係一個新嘅學習咯。我都仲適應緊啊。咁最似嗰個兄弟都係朱柏康啦。咁唔好再提佢啦，都係。咁但係啲網友咧猜測你嘅離婚係咪同朱康有關？因為你哋嗰日喺英國個慶功宴係嗰個一個誤會嚟啊！即係阿康解釋過好多次啦，我哋係真係 make 咗一個 promise， 係因為之前嗰晚，即係金像獎之前嗰晚，咁我冇辦法見到佢真身，咁我就 message 佢啦，齋攞咗石答。咁然後嗰日你哋喺現場啊，我其實喺個現場等咗佢45分鐘，你哋做訪問好忙咁樣。咁原來我見到佢嗰下，你見住我見佢㗎，我咪掂一掂手，我哋兩個交咗情啦嗰下。咁跟住一起身忍唔到啦。但係我想講呢單嘢最恐怖嘅係我阿媽都唔開心啊，所以唔好再講啦。
我媽咪話：你做乜咁樣啊？即係講完啲即係離婚啦，跟住又咁樣。我話講笑啫，我話冇人當我同豬爆係真㗎。即係你阿媽有擔心性向轉性向？佢冇嘅，即係佢純粹係話你俾人誤會點算？我話應該冇人會誤會啩，我諗咁咯。我都好想，咁但係男女啊，男又冇喎，真係冇。多咗啲 message 係真嘅，多咗嘅。 message 啊？男嘅 message 多咗啊！通常問你咩啊？朱康呢排冇啊，呢排佢好忙，都真嘅。但係我哋約緊食飯嘅，的確。你唔好寫我同佢有嘢啊！唔係你唔好搞佢啊！因為人哋咁忙咁。啲男人 message 係咩內容？冇啊！我見到即係可能佢第一句嗰啲唔係好合情理，我就唔睇啦。哦，即係都有啲嘢嘅。唔係嗱，等陣先，我又可以講翻，我其實由從頭到尾喺我未結婚之前，我不嬲都會收到呢啲嘅，我唔知點解即係你係喎。黃呢個。係啦，咁依家即係可能佢又見到我同阿康嗰張相，就可能你一個 market 咯。唔使啦，唔好啦，你俾我專心拍戲嗰個 market 得㗎啦。咁但係自己會唔會都想物色新戀情？暫時就真係睇緣分咯，即係冇乜諗法啦。即係呢排又真係好多嘢做，咁所以同埋仲適應緊，即係好老實，我都唔知呢個係咩嘅狀態，咁所以我覺得慢慢嚟，等下先。但係你手續係未辦晒㗎？手續未辦晒嘅，咁但係我同阿 Katrin 都好 chill，即係我哋都講過，佢又唔急，我都有問佢你係咪趕住嫁其他人啊？又唔會，咁我話我又唔會，咁啊不如搞到咪搞咯，咁咯，即係因為你哋唔喺香港註冊。係啊，咁所以就需要啲時間處理嘅。咁依家一齊翻單唔使，我都可以分開。我哋用電郵處理咗啦，咁啱啱就處理完，所以其實應該好快就會搞埋㗎啦，係啊，因為之前就係等嗰邊 embassy 要簽翻份嘢過嚟，咁依家就應該聽阿 Katrin 講搞掂啦，咁就差唔多嘅。